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歡天喜地，之前擺過嘅嗰陣時未打磨，你睇下磨咗之後靚咗幾多。即係有時呢，我都服咗呢個陌生朋友，你睇下，唔知點形容佢，真係呢個光度就係呢個光度就係我最中意嘅光度。係啊，蘇州嗰啲人呢，打磨，佢可以打磨好精細，但係呢，冇呢個潤度，好靚呢個潤度，唔知點形容。嗱，磨咗之後成件嘢唔同晒，靚晒。之前你睇呢，雖然濕咗水都唔係好靚嘅，你睇下皮色都變晒嘅，因為其實佢唔使玩嘅，一揸住嚟磨，一路磨一路已經係玩緊佢。呢件環回立體聲都靚，有格有裂有成，但係我覺得好靚。你睇啦，就算呢啲冇咗皮色都好靚，黃色啊！呢件料真係呢啲位置我好中意㗎，呢啲天意嘅毛我好中意。雖然呢度起咗隻，但係我都好中意呢樣嘢。個個唔同嘅，但係我係好中意咯，幾靚，唔知點樣形容個靚，鮮晒成件嘢。哇！呢件嘢真係愛不釋手啊！麥生真係好，條命好啊！哇！你睇下，唔知點講咧，睇完之後，靚啊，無敵！